揾下有冇你睇到奶奶？揾下有冇奶奶到？有啊，而家應該咪有啦。又係喎，買埋老母啦。啊，呢都 OK 嘅，幾乾爽係啊，好香同埋熱啦，好熱辣辣嘅。點啊？好唔好食啊？食晒。你又香，但係咧我唔中意食硬嘅，哦，你哋就啱啦。老豆啱佢又硬啲，啦。你哋又中意。我硬骨頭嚟㗎呢個你知唔知呢個係咩炒飯？欖菜嘛，我聽叫做話。係啊欖菜我唔記得個名。有啲肉啊，有少少肉啊。欖菜肉鬆炒飯，肉鬆，即係都香嘅，好香，好香。試下味應該 OK 嘅。我都覺得應該。咁煮就夠鹽，夠火，夠咁啊，夠鑊氣，睇得到。蛋啊！點啊？奶奶好唔好食啊？認真淡咗啲，咩啊？淡啊！淡咗啲。竟然食埋叉燒嚟啊！淡好啩，佢係咪啊？叉燒咧係 OK，係。啲粉淡咗啲。俾我試下味先。好，我哋又試下先。好重啊！睇平姐個仔覺得好唔好食啊？哦，揸住幾好味喎，我覺得又。叉燒啊咩 OK 啊，佢就而家個粉係咪淡嘅？係。鹹咗少少嘅，我覺得。係啊，鍋氣又夠啦。係啊，我哋就奶奶食緊咩啊？我食緊腐角啊，哦，好唔好食啊？好香好脆啊，好香好脆。好食。係咪你以前食開嗰啲味道？佢唔係腍嗰隻嚟嘅喎。佢叫做真係好脆咯，我以前食就冇咁脆嘅，哦，但係佢個餡咧就好似即係油咗啲哦啦，，油咗啲，有肉碎入邊。同埋佢係雜啲啊，所以佢咬落去好脆過平時出邊食嗰啲㗎。咁100分滿分，你俾幾多分？ 100蚊分啊，又有我俾80分咯。我真係80分喎。係啊，OK。 OK。好，奶奶記唔記得今日去邊度食嘢啊？馬寶斯食咗啲咩啊？燒賣、腐角、雞包仔、薑汁糕、春卷、炒飯、炒烏冬。哇！真係記得晒喎，好犀利啊！ OK。咁100分滿分，你俾幾分啊？ 100分滿分，我俾佢90分咧。哇！90分好高分喎！你今日係啊第一次出片就俾90分咯喎，咁之後嗰啲片，之後啲餐廳咪適逢對手咯。咁啊係㗎啦，所以揾啲靚啲嘅盡量啲咯。你係咪下次再同我哋一齊去揾食啊？好 OK 啦。咁約定大家咯喎。好，咁記得 CLS 咯喎。係啦，奶奶帶我哋去一齊食好嘢。拜拜。如果想睇多啲奶奶同我哋食好西，請記得 CLS 我哋啦。